穿得絲啊！哇！咬斷咗啊！咁犀利嘅，咩魚嚟㗎？咁犀利嘅，突然間食埋嚟喎，係嘛？點樣啊？你收嗰時先食啊？咁誇張嘅？突然間一口喎，個鈎都食埋啊！哇！水面嗰度好多魚仔啄我啲口脷啊！咁都釣到上嚟。啊！咩魚嚟嘅？原來釘公啊，唔怪得啦，係咁追住嚟食。就係呢啲咁嘅釘公 BB，成竇係咁衝嚟食，食晒我啲脷。你睇住條母線咧，勾咗石咧，咁你就收唔翻個波翻嚟啊！哇！中啊！哇！中啊！哇！終於中翻條黑沙臘，黑沙臘仔，唉，終於中翻條啊！唔使龜啊！係啊！不過呢條比較細，我想放咗佢啊！你幫我影張相先好冇啊？你仲飛啊？你飛咗你咪幫唔到我影相咯。好，放返落海啊！